紅色工作已經影咗啦 video。咩啊 ？video 啊？佢而家啲中文係傾緊喎。悠悠你搞乜嘢啊？啊？食飽啦咩？啊？食飽啦，而家我。妹妹咧？啊？出去邊度嚟啊？悠悠你幾時返學啊？好快。你中唔中意返學啊？中意。有冇書包㗎？又有返學要書包喎。我哋講來叫番薯，就係呢啲啊。老師問你乜嘢啊？真係攞嚟救命。啊？當時英文咧都係靠呢啲為生。嗱，着拖鞋啦。你都係想着拖鞋㗎啦，我知道。嗰隻右腳嗰隻。係啦。耶！嗱，跟住跌啦，你唔識着。哇！佢仲大，啱唔通啱嘅。唉，呢個八妹真係冇嗰樣搞嗰樣嚟啦，我都話你跌㗎啦。啱唔啱着？又有啱唔啱着對拖鞋？啱着啊！唔好跌啊！唔啱着啊？拖鞋唔啱着去瞓。哦。係啦，早啲瞓啦，聽日去街街啦。Good night 啦。Good night 先啦。明唔明講我咧？跟住我點啊？好無聊嘅細路仔基本上啊。你唔知道諗乜嘢？如果掂咗嚟講都啱。就係因為嗰個 cushion 咧，佢就想瞓。舒唔舒服啊？你邊度嚟啊？又玩咩咧？由於之前定位嘅浮標落喺李師傅選嘅船尾就完全。你去蘇北山成日買嘢啊？嘛，同媽咪去買嘢啊？買啲咩翻嚟啊？有咩買啊？只要重新將浮標定喺船頭嘅。嗱，而家影緊咧兩個大人掛住食嘢，唔理個細嘅。悠悠爸爸叫咩名啊？好嘢喎！媽咪叫咩名啊？係喎，越嚟越叻喎。婆婆咧？婆婆叫咩名？陳。哇！犀利啦！拍拖咧？辣隻椒，哇！辣椒咧？大個褲咧？大個褲咧？知你問。